老細下午茶到啦。唉，喂，咁遲㗎？嗱，寫入邊。多謝。喂，食嘢啦喂。哦。哇，正啊！舅父啊，我諗我要喺度打燈多一陣啊。梗係要啦，都未放工。唔係啊，我意思我要喺度打燈多半年啊。哦，又肥咗啊？唔緊要啦。你老婆仔有冇安慰你啊？老婆，佢咪淨係叫我轉工，同埋讀好啲英文咯。呢啲咪難忍之苦咯。啊，話你咁做落去啦，正正經經有翻張卡片啦。唔使啦，都係半年啫嘛。咁是但你咯。4點啊？啊，走啦，燒。足足成個禮拜都冇發生過封鎖事件，可能佢已經玩厭咗，亦可能佢揾唔到孤單嘅人。除咗我。嚇，你過嚟睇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！媽，下次咧小心啲啊！你今晚得唔得閒翻嚟食飯啊？係啊，阿仔啊，我啱啱補好還，不如今晚時好先翻去啦。都好啊。喂喂，老婆啊，屋企出咗事啊！出咗事？咩事啊？我哋屋企個門鎖啊，俾人擠咗玻璃膠啊！吓？咁點啊？你有冇辦法搞掂佢啊？我可以，但你唔覺得好出奇嘅咩？屋企個門鎖點解會俾人擠咗玻璃膠咧？啊，老公，我而家開緊會啊，我轉頭先 call 你啦。喂喂。買咗唔夠衫。你點啊？飯又唔煮，嘢又唔執，洗衫晾衫，乜都唔做，淨係顧住份工。淨係你要做啊？我唔使做㗎。老婆，對唔住咯，我唔啱啦。老婆，係老婆。對唔住咯，聽唔聽到啫？喂。語氣重咗少少啫，咩事啊？依家我都同你道咗歉啦，我錯晒，你啱晒，唔睬咪唔睬咯。
咦？呢度啲晨運客個個都俾人擠過玻璃膠嘅喎。嘿，舅父，唔通佢為咗生意封人把鎖？返安時間全部都係4點至5點。請問你今日幾點離開屋企嘅？我平時就4點鐘落街。4點啊？4點？阿志，我行一陣啊。受害人全部都係呢班獨居老人。佢哋都係缺乏家人關心。咪住先，如果佢真係為生意，做咩接我把鎖？喂，阿志，做乜支公坐喺度啊？啊，尋日俾老婆拋出嚟啊？哇！成大班人，你哋好熟㗎？熟，個個都冇盤，咪落嚟喐下啲手手腳腳咁啫。哦，咁熟啦，有冇去邊度威下咁啊？梗有啦，我哋日日4點到5點都喺啲中心度做義工嘅。啊，你唔見我逢4點就走嘅咩？哦，日日見住，咪好多嘢傾咯。唉，我老人家有啲咩傾啊？咪講啲仔仔女女呻下，同埋周圍霸啲街坊嘢咁咯。街坊啲嘢，你唔係連我俾老婆嗰啲嘢都講埋啊？唉，嗰度冇嘢好講，乜都講噶啦，個個都係咁噶啦。舅父啊！冇啊！舅父啊！我老人家咪講啲仔仔女女呻下，周圍霸啲街坊嘢咁咯。你唔係連我俾老婆嗰啲嘢都講埋啊？舅父啊！點啊？點解成日唔見表哥嘅？唉，多嘢做忙喎，邊得閒翻嚟探我啊？我有辦法，表哥今晚一定翻嚟揾你。係咪真㗎？梗係真啦，不過要幫下手喎。唉，個仔咯，打住電話都揾唔到佢，成個禮拜啦。我成日都掛住佢㗎嘛，係咪先？我掛住佢，佢唔掛住我喎。